你兩母女啊，每次傾偈得個兩三句，你要多啲關心你媽咪㗎，知唔知道啊？ Sorry， 媽咪，以後你隨時伸隻手出嚟，我都一定會捉住你。阿奶奶，我哋聽日翻去噶咯喎，你仲諗住約安德魯啊？緣分要嚟嘅時候咧，就算你去到邊度，都會遇到佢，擋都擋唔住嘅。等等，你係邊個啊？你真係安德魯？係，亦都唔係，或者咁講啊，安德魯嘅 account 係我開嘅。你連阿婆都呃？冇啊，冇阿婆啊，同嘉燕嫲嫲傾偈嗰個係我爺爺嚟㗎。你係安德魯嘅孫啊？嗯，自從教識咗我爺爺用智能電話之後，佢一日同我講，佢嘅初戀女朋友會嚟澳門，咁我都驚佢俾人呃㗎，所以咪跟埋出嚟咯。你覺得我哋係網騙啊？冇啊！我跟咗你哋一陣之後，發現咗你哋唔係咯，嚇親你哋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唔緊要，我會嚟啫。咁你會唔會帶我奶奶去見你爺爺啊？好啊！奶奶啊，我哋揾到安德魯嘅孫仔，佢話安德魯想見你啊！行多2步就到啦。啊，就喺度啦，爺爺喺裏面咯。安德魯仲記得依度啊？哎呀，以前我哋拍拖嘅時候咧，成日都嚟嗰個魚寶和涼茶鋪飲涼茶㗎。聽講而家由下一代接手打理喎。啊，唔知啲涼茶有冇變呢？嗬？安德魯。燕妹，成半個世紀冇見咯咁快就半個世紀啦！你記唔記得啊？以前你成日帶我嚟呢度飲涼茶㗎。喎，點會唔記得咧？以前我追你唔係三盞燈，就梗係呢度涼茶鋪㗎啦。你老依間涼茶鋪，好似去翻以前咁樣。唉，嗰啲涼茶有冇變啊？人冇變咪得咯。爺爺同埋嘉燕嫲嫲兩個二人世界，等我呢個澳門地膽帶你哋去玩。前面呢度咧就係龍環葡韻啦。呢幾座建築已經有過百年歷史，係最具代表性嘅土生葡人住宅。前面嗰間創匯館咧，可以買到唔少嘅澳門文創紀念品，可以將澳門嘅回憶當做手信帶翻屋企嘅。我知道咧，呢度附近咧有間叫做嘉模聖母堂喎，佢係氹仔唯一一間天主教堂係嘛？係啊，我知好多澳門居民都喺嗰度結婚㗎。呢度啲建築物係好靚嘅。媽咪，我哋打卡。哇！呢度咁樣跑過去會好靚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影啊？好啊，冇問題。唔該晒。好好靚，再影啊！好啦，你哋慢慢影啦，我過去揾嫲嫲，一齊嚟裝我哋。好啊，繼續啊！咩嚟㗎？呢就係澳門旅遊吉祥物蜜蜜，送俾你嘅，多謝，中唔中意啊？中意，好得意啊！好似你咁得意嘅。嗱，前面呢個就係觀音蓮花園，
佢個總高度有成32米高嘅。咁喺觀音像下邊咧就係藝文空間，會舉辦啲活動嘅，俾人哋沉思啊、聽下音樂、睇下書咯。重新翻新過㗎，就喺上年12月先至重開。哈，翻新咗俾人嘅感覺咧，好舒服嘅。唔知係咪因為有你喺度咧？我望住你都好舒服啫。曳曳。呢度係10月初五街，好多嘢買㗎。喂，點啊？影完相啦？係啊，呢隻咩嚟㗎？呢隻叫麥麥，佢係澳門旅遊吉祥物嚟㗎。澳門咧就好似一個時間廊，佢保存咗我哋所有嘅回憶。再次翻到嚟，就好似行入時光隧道，所有嘅風景同人情味都好似冇變過，但係又多咗一份新鮮感喎。喺旅途上，總會遇到唔同嘅挑戰、唔同嘅挫折，但係原來所有嘅嘢已經係安排好晒。只要堅持落去，驚喜咧總會喺終點度迎接我哋嘅。今次打開我嘅時間廊，俾佢哋感受下澳門地道嘅文化，而將來咧就由佢哋嚟創造啦。我初戀情人會嚟澳門啊！嚇！